Hello， 各位夫家大家好，我哋係虎頭幫，非常多謝 Couple Murmur 授權俾我哋拍呢個全新嘅節目《虎戀 Murmur》。大家好，我係虎頭幫嘅虎男，我係虎頭幫嘅阿 Lu AKA， 仲諗緊嘅阿 Lu， 好長啦，係啦，我同阿 Lu 一樣啦，不過我叫阿寶。我都同阿 Lu 一樣，我叫星鋭。搭版嘅。好，咁今日個造型好似兩個女仔都有啲夾過咁啊！冇錯啦，其實我都想夾㗎，不過你唔理我啫嘛。你都可以夾嘅，你下次戴假髮你就夾到啦。即係呢啲嘢唔好拎出嚟台面講得唔得？台底講。好煩。好煩啊，好長啊！係咁，點解你哋今日紮孖辮嘅咧？係啦，就同我哋今日嘅嘉賓有好大關係，因為我哋今日今日嘛，因為我哋今日嘅嘉賓就係我哋星級化妝師媽咪。媽咪，哇我哋除咗哦！個頭之外咧，化妝都係媽咪化嘅。Thank you。孖辮簡單講下自己個情況啦。有咩情況？報一報你 status。通常咧啲人大學嗰啲入 O Camp 咧都要講一講，即係自己 A0啊。我讀大學好多 C 啊，唔係你都撈唔翻轉頭。你而家係我而家係人妻啊，係咯，係咪 Jack 啊？去啊，出嚟㗎啊，就嚟兩個已婚人士喺度扮 Q。兩個邊兩個？邊兩個啊？我同左手結咗婚，最近。好，咁我哋睇下今日嘅 Murmur。咁今日嘅主題咧就係好想話俾佢知佢男朋友出咗軌半年。呢個投稿者咧就話，本人有個打牌賭錢嘅習慣，周不時咧都會約埋啲兄弟一齊賭嘅。咁大約半年前上咗一個兄弟 A 嘅屋企打牌，因為 A 咧就同女朋友同居嘅，所以見到佢拍咗4年拖嘅女朋友，之前都只係喺 A 個 IG 上面見過，估唔到佢真人仲靚過張相，真係有啲 miss 嘅氣質，同埋都幾好傾㗎。咁當時就求其揾咗個理由抄咗佢牌啦。呢段時間我哋都有 keep 住聯繫，咁當然傾嘅都係啲無關痛癢嘢啊，間唔時都會 flirt 一兩句咁樣嘅。咁我意識到自己真係中意咗佢，不過 A 同佢咧已經係求咗婚，影埋 pre-wedding， 準備一齊移民去澳洲㗎。咁而佢咧都有同我講過話，好期待去澳洲，所以礙於現實同身份咧，只能隱藏我嘅心意。即係中意咗朋友嘅老婆啦。有嘅未婚妻係啦。正所謂朋友妻喎，但係係唔係所以咪迷走雞咯。個問題係佢就嚟去澳洲啊！唔係個問題係佢 flirt 佢兄弟個女朋友，未婚妻添啊。係咯，仲要人哋已經係影咗 pre-wedding，即係佢個關係都幾確立㗎喎。但係我覺得唔係佢冇做啲咩，飲水佢飲唔撳得牛。係都有都真。講話係 flirt 嘅，即係兩邊都有關係。係啦，未講做啲咩嘅，係啦，即係 flirt 咗佢，就係叫隱藏自己心意㗎嘛。係，即係都表達咗啦，即係兩個其實都對對方有興趣。咁其實中意我又覺得即係都冇計嘅，即係要睇你有咩實際行動咯。即係如果你夾硬插手破壞人哋關係咧，我覺得呢樣就唔係幾好啦。但係佢都插手破壞嘅。唔係咁，我哋未讀到啊嘛，未讀到啊嘛。咁呢個唔知。佢話只係隱藏佢心意咋，到呢一段。咁啊，跟住繼續啦。上個禮拜兄弟幾個約埋一齊飲酒，咁啊兄弟 A 咧就飲到爛醉，佢就同我哋講話唔想離開香港。開頭以為佢唔捨得啲屋企人，點知佢自爆話仲有一條女，而家喺埋一齊半年有多。初時諗住同條女玩下嘅啫，點都會同而家嗰個結婚，因為呢樣係佢嘅責任。原來係責任唔係愛。係咯，講得咁直接啊！但係諗到幾個月後就冇得再見到嗰條女，好難受，好唔捨得。A 仲要講下咧，講到喊撚埋。我即刻同班兄弟屌到佢仆街，自己亦都好心噏。我好中意佢，想守護佢，好想話俾佢知 A 嘅所作所為。佢咁好嘅女仔，唔應該受到傷害。每次見到 A 嘅 IG 入邊嘅結婚相，我都覺得好肉赤。我每次同佢 message 嘅時候，都有諗過要話俾佢知，但係我都明白佢係真係好想同 A 去澳洲生活。我甚至喺度諗，其實佢係咪一早就知，但係扮冇事發生，以為去到澳洲撇甩條女，佢同 A 就可以回到當初。佢有 follow 呢個 page， 如果最後我都冇勇氣親口同佢講呢番說話，我都想佢可以睇到呢個 post 而明白我嘅心意。
哇！我希望佢都有 follow 我哋咯，咁可以睇到呢個 post 而明白。係啊，睇到我哋條片嘅心意。不過咧，其實呢個 post 都2022年11月㗎啦，都已經可能解有冇結果？幾個月係啦，唔知有冇結果嘅。但如果係我嘅話咧，我會橫刀奪愛。即係你係橫掂佢都唔珍惜個女仔啦。係咯，即係起碼表達咗心意先咯。係啊，係啊，我都跟住覺。因為佢哋都未結婚㗎嘛，佢哋又唔係真係好中意對方喎，咁梗係睇下有冇機會啦。但係如果你一講咗個兄弟情就冇㗎咯喎。睇你有幾中意個女仔咯。睇我幾中意個兄弟嘅，同埋都係㗎，都睇個兄弟情去到邊。都係。我有我作為嗰個女仔，我就會好想知。你作為嗰個女仔，唔係，即係我作為嗰個而家被隱瞞嗰個女仔 A 係啦，我就會想知道呢件事咯。我想知道邊件事。想即係個男仔再即係佢本身個未婚夫有出軌。係啦，唔係喎，不過有啲女仔係唔想接受現實嘅喎，即係有一類女仔我一定要知道真相，有一類女仔係我寧願你可以呃我一世咯，你要呃就呃一世。係啊，不過我都識得有啲女仔咧，佢係真係會唔想知，同埋因為頭先佢哋個 status 咧已經唔係淨係講緊話哦男女拍拖冇分咗手就算，佢哋講緊諗住一世移民，即係以後嘅生活啊。因為可能對個女仔嚟講，就算佢知佢男朋友啦呢一朋友，咁可能覺得唔緊要啦，我哋都係移民呢個新嘅開始啦。即係佢就話我唔想煩咁多，因為好多時候咧唔想煩咁多呢幾個字咧，都真影響好多嘢。因為佢諗住去開展新生活啦嘛，咁如果喺呢個時候棘咗喺呢粒沙石度，有可能好大損失咁樣。係，因為去到談婚論。但係俾做你咧，你會點揀？不如我哋問阿媽邊先。唔係我講啊，你講埋先啦。好難㗎啦，好突然啦！我突然間打個我啱啱就想講，咪幾好笑嚟㗎。咁搞到唔知問媽邊啦。問咯。咁既然係咁啊，媽邊你有咩睇法啊？我有咩睇法？啊，如果作為我撇除我結咗婚先，但係如果我自己覺得喺呢件事上邊，因為未結婚，同埋我都要諗一樣嘢，客觀啲去諗，其實係咪真係男女雙方？因為其實女仔佢自己都有同佢兄弟啦，有一啲即係叫做 flirt 嚟 flirt 去啦。咁其實後期個兄弟先再知佢自己個兄弟又有啦。咁其實會唔會佢哋係雙方其實有啲嘢係牽連住咯？即係可能佢哋各有各嘅玩，即係喺我層面會唔會係客觀啲去睇，會唔會其實佢哋兩個其實有共識？即係姣婆遇着脂粉客啊！係啦，因為我好難攞到呢個答案出嚟。係啦，個 open relationship 係啦，因為其實你咁樣睇，其實在於第三者去睇件事，其實個女仔我又覺得佢係咪真係慘咧？定係究竟係個男仔慘先咧？究竟兩邊究竟邊個先係第一步去做咗呢個行為，而令到後邊隔離嗰個都會做出呢個行為咯？就正正阿寶你所講頭先就係話你話個女仔唔係個男仔出咗軌嘛，係後期先知，但係你都係後期先知，但係其實會唔會其實個女仔原來佢嘅未婚夫已經知道咗，同佢個兄弟原來有嘅，所以佢就唔開心，咁咪再揾咯。即係我自己咁樣去諗嘅。我會覺得其實佢兩個都唔係好愛對方咯，即係本身個 pair 就嚟結婚個 pair。但係我又公平啲喎，我又覺得未必係。係我覺得女仔立場又未必係。同埋頭先嗰個 flirt 咧，所謂嘅 flirt，我覺得應該係好輕騎嘅啫。禮貌 flirt。A 同嗰個朋友，因為朋友佢喺阿 A 口中會知道佢真係好想同佢去，我哋傾偈嘅時候都係成日提住佢老公啦，真係，即係都會講住佢哋未來嗰啲嘢。同埋咧，我覺得咧，因為呢一個讀者啊，即係個寫投稿人係啊，因為投稿人咁中意個女仔嘛，個女仔可能就係禮貌地回一個，或者一個呢個心情我都成日回啊，或者就會覺得哇佢扮我，佢救我啊！佢救我啊！會唔會係呢啲啊？但佢會唔會咁即係少少嘢佢就會覺得真係 flirt 緊咧？定係會㗎，你中意一個人 message 嘅 emoji 係其實都會㗎，令到有個誤會咗。係啦，因為女仔係其實我覺得女仔係好容易唔小心地 send 嗰啲心心啊，唔係唔小心嘅係禮貌，係啦，得意嘅絕絕啊，即係嗰啲其實唔係刻意去，純粹係一個開心嘅一個 emoji 喺我哋女仔立場。但係可能對於一個對佢有感覺嘅人嘅時候，佢咪會有誤解咯。
即係可能男仔唔會噶嘛，唔會亂咁 send 個會啜啜嘅心心。我苦男嘅，係啊，我成日都 send 你。係同成日派心心佢啊嘛，覺得苦男有少少。咁你哋我點知少少佢 flirt 你？有少少苦戀喎你。我 flirt 佢咯，係嘛？我使乜調位啊？我哋成日識啊，係啦，係我哋唔係佢哋係中意呢啲有少少阻隔先可以。係啊，咁樣望對方。啱嘅，因為呢個角度應該係最舒服嘅，大家我哋可唔可以講翻個投稿啊？講翻個投稿啊！所以呢個投稿佢嘅問題係咩？佢而家我哋需要我哋解決嘅。佢咩其實？佢讀晒㗎啦，其實佢係純粹想借嚟表白，同個女仔講話你條仔出軌啊咁樣。哦，即係用呢個形式同嗰個女仔講。好似係，咁不如我哋睇下 comment 講啲咩啦。留言拆我三觀，點解唔可以講？一日未結婚啊，都仲可以有得回頭啊！條女啊有知情權㗎嘛？如果我係俾人呃咗半年嗰個，全世界都知，得我自己一個做傻仔，仲要結埋婚都死，咪死都咩？仲埋結婚我都，我想試。不如阿 Lu 讀啊，係啊，sorry，你唔撚識字啊？睇人笑住啫。係啦，咁先，邊個講都一樣嘅啫。咁但係重點咧，就係完成咗呢個任務之後咧，就唔好再乘虛而入啦。即係佢意思就結咗婚之後咧，就真係唔可以再乘虛而入。咁但係因為而家未結婚啊嘛，咁但係喺而家呢個 comment 咧就覺得紙係包唔住火嘅。咁啱就啱，唔啱就唔啱。條仔明知有錯，仲裝個頭埋去玩咩坦白？我自己仲發現到，仲崩潰啊！咁講完佢分手原諒我，咪唔關你事咯。即係都比較中肯嘅，其實。佢係鬧緊個 A 定咩啊？佢係鬧緊兄弟，即係佢覺得點解唔講俾個女仔知？佢鬧緊其他留言添咯。係啦話拆佢三觀。係因為好多留言係講緊話，覺得個男仔唔應該講，因為講完就係破壞咗人哋嘅感情。但係如果即係嗱，呢個男仔唔係暗戀呢個女仔，即係作為佢朋友，我諗我都會想。係咯。我會講啦，如果我係呢個朋友。調翻轉咁諗，你如果唔破壞佢感情，你破壞緊佢一生嘅幸福喎。假設我覺得如果呢個男仔唔係中意呢個朋友妻嘅話，佢會唔會講？佢會啦，我就覺得，但因為而家個重點就係佢同嗰個 friend 都係兄弟啊嘛，即係都 friend 嘛，所以我見到我有睇啲留言，有啲留言話，如果真係你同兩個都 friend 嘅話，喺件事未炒我之前，係應該屌爆佢個兄弟，即係就應該係男性角度回翻個兄弟講咯。係啦，當然呢個係好偉大嘅愛啦，幫佢修補佢哋嘅關係。係啦，因為個男仔其實唔係唔中意佢老婆。佢而家佢都話佢都係想繼續同呢個老婆一齊，但係或者叫佢或者要講咧，我覺得係咁懟佢兄弟自己同佢老婆離婚，或者即佢哋未結㗎。咁你唔好嗱，如果唔係喺個人哋世人眼中，或者係喺個兄弟眼中，或者喺個 A 眼中，而家如果佢講，咪好似係佢拆散佢哋咁嘛。但係如果係嗰個即係投稿人。令到佢兄弟認清自己，哦，原來唔係我真係中意嗰條女，唔係我老婆喎。但係有咁易咩？但喺佢講嘅時候，佢會唔會都發現佢個兄弟原來係中意自己條女？即係你做乜係咁懟爆我咧？即係你有啲乜嘢？佢個兄弟中意自己條女，係唔係？不如咁樣講，我覺得如果咁樣去講嘅話，我又覺得兄弟同兄弟之間應該係有，即係等於女同埋女仔，其實你都會 feel 到嘅。如果佢有冇出軌？即係佢出軌啊，sorry， 出軌啦。咁其實你會 feel 到，我覺得佢係應該意識到佢兄弟同，但佢應該就係意識唔到喎而家，一年半喎。唔係啊，我話嗰兩個男仔，即係兩個兄弟應該係意識到，因為你點都會有啲，即係你會有啲嘢係會牽到出嚟，可能意識到，可能電話上其實呢度係冇講佢哋有任何點樣去交流噶嘛。其實如果佢哋係咪一齊住啦？咁其實如果男女之間一齊住正常，係冇乜可能唔知道，因為你覆 message 係有好多嘢，其實都有機會會知咯。所以或者好高手，其實已經知道佢係有出軌嘅。係啦，係啦，所以有時有機會因為其實可能在於個女仔角度，我要走啦，我有機會移民，又或者可能而家呢個環境因素而令到佢覺得有呢個機會去走，咁佢就已經冇諗就係，算啦，離開咗。
咪當冇事睇唔到咯。但我覺得咁樣諗好傻妹豬，係好即係因為你喺呢度其實佢已經揾咗第二個出櫃啦，你去嗰邊開始新生活唔代表佢嗰邊唔會揾。當然咯當然，所以係咯，要解決咗佢呢個心理嘅。嗱，不過呢個我哋係假設啫，我哋假設佢都知，係啦，因為都真係可以係唔知，係啦因為我身邊都有啲 friend 係真係同居，跟住結咗婚，仲要據我所知啦，即係佢係佢老公啦，係結婚嘅時由求婚嗰一刻玩到佢哋而家個女仔發現問題，仲有個女仔發現問題都係其他 friend 機緣巧合之下一大堆嘢先揭到少少，跟住有少少再 block 噶嘛。但呢個女仔係好唔敏感咧，定係個男？唔係個男仔高手咯，真係，即係你係真係可以好高手，會有呢啲人，係啊即係可以收得好埋，而你身邊嗰個係完全唔知。同埋因為佢對佢另一半係好好嘅，即係可能呢個男仔對佢老婆都好，所以呢啲就係正正就係講緊，其實可能佢兩個都中意大家，中意嘅，只不過又要貪新鮮，係會唔會係咁樣咧？即係又中意有呢啲人去同你 friend 嚟 friend去，但係同一時間我唔係愛你㗎，我好中意你㗎。咁可能佢諗住咧都去澳洲啦，不如都玩到澳洲。嗱，如果佢個兄弟係真，個心態又唔係咁，即係佢係唔小心地沉船咯，係嘛？算係佢1年半喎。講緊 A 係嘛？即係而家投稿者誒兄弟啊，投稿人。哦唔係投稿未婚夫兄弟 ，A 咯即係未婚夫。哦，A ，A 係個女仔嘛？ A 係個男仔，哦係咯，個 A 嗰個兄弟。個關係。我明，我明啦，傾咗幾句，你好亂咗個名啫，即係阿 A 咯咁樣。咁所以如果你哋係嗰個男仔，你哋會講？我會講咯，我會希望我中意嘅女仔會得到幸福感。但係你會講俾邊個聽先？你會講俾個女仔聽，定係講俾你兄弟聽，表白佢先？要睇下有幾中意個女仔咯，其實即係如果好中意咧，如果 friend 比較一下。哇！情啊，我想問你呢個情。我會試咯，其實我會試。如果嗰個女仔水溫係，如果嗰個女仔其實可能對我有意思喺度，或者可能交談過之後，原來好似都有啲嘢。咁有機會發展嘅話，我哋就去啦。如果俾我嘅話咧，我會暗示少少。啊！暗示咯，起碼test 下睇下個女仔知唔知佢老公有問題先。係，不過即係如果個女仔唔係我中意嘅話咧，根據過往嘅經驗咧，通常兄弟出軌咧都係幫佢隱瞞嘅。有時都係咁樣嘅，幫手包。兄弟之間係咁。都係係啊，即係女朋友打嚟啊，去乜你隔離啊？係啊，我都話係先，跟住就打俾個兄弟，係啊，你老婆揾你㗎嘛？喂，我喺你隔離啊！你記住啊！係啦咁樣。OK。好，跟住阿 Lu 揀個 comment 啦。高質 comment 啦，你睇下。不過咧有525個 like，不過3個字啫，高兒嫂。完咗。都高質嘅。都高質嘅呢個。有個女仔就話啦，嗱你想講出嚟咧，都係因為你有私心啫，唔好扮偉大好肉赤對方啦。你啲不君子嘅行為啊，仲衰過兄弟 A 啊，真係好肉酸啊你。嚇，有咩咁不君子啊？所以佢覺得我哋都係想得到呢個女仔，所以你咁梗係想得到㗎啦，想我覺得喺愛情裏邊真係冇分別。係同啊。埋冇同埋對與錯嘅同埋你唔講出嚟，其實個女仔都唔幸福㗎嘛。係。咁所以佢有私心，我都認。咁係人都有私心㗎呢個啦。 post 係一個私心，同埋佢本身 day one 嗰一步已經都係私心㗎。愛情係有私心嘅。係咯，愛情朋友可能都有啲私心咯。 Sorry。我聽到啊，但係我見好多呢啲話講嘅留言咧，都係女仔，即係女仔通常激動啲。因為企喺女仔嘅角度，佢都會想知呢件事嘅，即係唔會好似大家都知就。其實好老實，我有朋友都試過係，即係我係直情撞到佢未婚夫，我 exactly 係咁樣係撞到佢未婚夫出軌。同埋其他女仔一齊，佢係拖住個女仔，肯定係嗰個有人係啦，即係我肯定首先我要肯定嗰個男士係咪我識我個朋友嘅老公啦，即係未婚夫啦。因為佢係求咗婚，我諗3-4日到，我就喺某一個地方，就夜晚，哇！係嘅凌晨12點幾咁樣嘅，食完飯同啲朋友今日撞到嘅，但係嗰個撞到咧係我喺呢度，咁我喺對面馬路見到佢，本身都唔係好 confirm 嘅，但係因為咁啱咧，佢嗰日嘅衣着咧就同佢求婚嘅時候係一樣嘅。
咁所以就好自然我就會留意咗呢個人。咁隆重着到佢唔係隆重嘅，因為其實佢頭先講得好 casual 嘅，好即係幾個朋友平時出街咁。係啦，幾個朋友死啦！我而家講出嚟唔知。係啦，嘅咁幾個朋友啦咁樣嘅，咁但係因為佢嗰日見到嘅時候，我本身我下意識就首先見到個碌啦，點會一樣嘅咧？咁跟住之後再望咧，就本身就見到有個女仔跟住佢落樓咁樣嘅，係啦，即係啲舊式樓，我唔知佢係上咗佢屋企嘢咩，總之係咁啱喺嗰個位啦。上邊有冇得買羽毛球？係咯，一定要問嘅。有冇腳板笑下？係啦，咁跟住之後個女仔咧就係翹實佢，跟住就拖實十指緊扣嘅。哇！咁嗰一刻我當下就都幾緊張啦嗰一下，咁我就首先我就 message 我朋友嘅，我就話：你呢幾日求完婚喎，同你老公點啊？即係個未婚夫點啊？去咗邊啊？咁樣嗰啲啊，扮晒嘢。跟住佢就話：佢唔喺我身邊喎，佢出咗去喎咁樣。我話嚇係咩？咁搞笑嘅咁樣啦，咁跟住我就笑係啦，呢個字啊，出咗去好搞笑啊！幾好用嘅，咁搞係啦。咁其實喺我嘅層面，因為嗰個都係我閨蜜嚟嘅。咁所以其實喺我嗰下，亦都咁啱我以前即係而家嘅先生啦，就要拍拖嘅嗰陣時，就係同我講佢話係我覺得你應該要同你拍拖。連男士都會咁樣覺得，因為其實都幾當街當巷，其實應該我深信，如果咁樣講，應該唔止得我一個見到，有機會，因為其實呢啲唔好嘅嘢，我相信好容易俾人發現。咁佢都幾大膽，係啦，不過可能佢諗住嗰個時間。但係其實我有啲好奇，即係如果你都已經咁即係仲咁中意玩嘅話，點解仲想求婚咧？其實嗰個心態就要真係要問翻當事人。係啦，因為其實嗱，呢啲係就係我哋所講嘅，你係咪唔中意我朋友咧？又唔係，佢又好中意佢嘅，因為其實佢都做，即係佢哋都拍咗成5-6年拖，咁佢先去行呢一步。咁但係個問題係 final，我同咗我朋友講，佢當下咧，其實就好似在座都會講啦，就係佢信唔信咯？我個朋友，你點樣講？你有冇影相或者？我有影相嘅。跟住佢一講翻係我亦都冇即時 send 俾佢嘅，我淨係問佢，首先不如你打俾你先生睇下邊先，即係真係叫佢 confirm 咗個人嘅，係啦。咁佢 confirm 咗個人，對方我喺對面啦。咁我當然我冇 exactly 咁樣望住佢啦，咁我就已經避開少少位置，叫佢打俾佢嘅時候，佢係攞起個電話，我見住佢撳 cut 線嘅，因為你光㗎嘛個畫面，咁你會響㗎嘛嗰啲劇情係啊，即係我都意識唔到，跟住我真係點解會咁㗎？即係嗰啲偵探嚟㗎。係啦，跟住之後通常另一半就會出現，又喺圖書館嘅，你喺度，係啦，咁金屬行嘅你，突然間有出現係嘛？呢個係咁啊！咁原來有書睇嘅，唔係馬嘅。咁跟住就有呢個情況之下，咁就都幾 confirm 係嗰個男仔啦。見到佢 cut 線嗰下好心酸，但係佢 cut 線嗰一下，我亦都毫無保留地行咗喺呢位男士嘅前面嘅。哦，因為我要 confirm。咁佢見唔見到你見到佢啊？佢本身因為 cut 電話佢唔知，係佢 cut 電話嗰陣時，我已經行到喺佢後邊。你係前面定後面？我喺佢後邊。跟住你係咪講周秀娜？你今次仲死？嗰陣時好似未有呢套片。哇！咁好多年前啊。係啊，佢哋兩個人一齊嘅。兩個人一齊。但係我就其實我有幾個朋友加埋我而家嘅先生一齊嘅。咁你又同佢兩個 say hello 嘅？我直情我話乜咁啱嘅？咁佢咩反應？佢係成塊面青晒，真係青嘅。係啦，即係佢亦都回應唔到我嘅當下，因為一個我相信一個喺一個最驚慌嘅情況之下，突然間其實係冇乜嘢講嘅，亦都應該冇啊，同條新女出嚟啫嘛，冇嘢。介紹你啦咁樣。係啊，喂，唔好講俾佢知喎。咁但係你點收完場咧？冇啊！我首先要確實咗呢個人啦，咁我亦都係即時就 send 咗張相俾我朋友嘅。咁我話我亦都 confirm 咗啦。咁但係喺我嘅層面，我亦都同佢講咗一句就係呢個係你嘅選擇，但係我身為你嘅朋友，我冇可能當唔知道。係啦，即係你之後點行？因為喺我嘅層面，呢個男人係你揀㗎嘛。咁但係喺我嘅立場，我身為朋友，我亦都冇可能扮無知當唔知道㗎嘛。咁我覺得應該係要俾佢知道。咁佢知咗，佢之後條路要點行？你繼續同佢繼續落去要結婚啦，定係點樣？咁呢條路就你㗎啦。就係條路自己揀，好梗係唔好行。咁最後就咗佢咯，個男仔。
個男仔嘅點解問？唔係，我想知你哋嗰日啦，最尾個 pair 係點樣？最後唔係因為佢唔係，我想知你嗰日咁佢完全冇嘢講之後點啊？都要一個完。即係佢你個朋友最尾有冇同嗰個男仔攤牌？唔係，唔係，嗰個唔係唔係，我想知當下個男仔，係個男仔就真係冇回應咩？拔腿連拉住個女仔就唔係跑嘅，即係可能快走，即係佢就走咗。尷尬地走咗。係啦，真係好尷尬。有冇拖住女仔？但係嗰個女仔係知唔知咩情況啊？嗱，佢知哦，應該知嘅。如果唔係個女仔，因為個女仔都幾冷靜。不過個女仔應該以為我係係啦，證人嗰一下咯。但係因為我身邊亦都有朋友喺後邊，咁所以佢就應該意識到應該唔係啦。哇！但係如果你係太太嘅話，我諗應該就直接冚家。如果我係太太，就應該就好睇啊！我會冚巴啦，會唔會咧？嗱，好難講嗱，我可能你哋睇開嗰啲 YouTube 片咧，就即刻打係嘛？你做乜坐喺度跟台㗎？再唔係就話你呢個女人係邊個嚟嘅咁啊？但去到嗰一刻其實仲要擺手嬲唔落咯，其實。或者想你痛啊，或者同埋應該面對需要啦呢個男，同埋應該面對唔到㗎。正常如果你係真係當下，但係講啱啱求完婚喎，係啱。你應該係面對唔到㗎。我如果我自己擺落第一身嘅時候，我應該會面對唔到。係會調翻轉，唔係佢拔足而跑，應該係我拔足而跑。係，我覺得，因為太近啦嗰件事，係本身好甜蜜緊喎。如果啱啱求完婚個衝擊真係好大，係啊，反差嚟啊嘛。因為你諗下，你嗰件事係咁突然之間唔好，係完全係我諗崩潰多啲咯，應該係唔會走去捉咯。咁所以最後嘅故事，最後故事係冇再一齊，即係冇結到婚。冇啦。但係我而家個朋友係嫁咗一個好好嘅老公，亦都生咗個小孩。全靠你伸張正義。咁個男最後係咪同個女？我唔知啦。咁你可能都係玩下嘅啫。唔係啦，做其實個反應冇啊，做第三者都應該唔會諗，因為其實當我自己覺得，如果你係有去行出，即係叫做出軌啦，咁其實依家係你係第三者嘅，當你做咗證人，我覺得呢個男人都會做出軌，係啊。係啊，係機會率會比較偏高啦，唔一定嘅，係啦，即係唔一定嘅，但係個機會率會大啲。即係佢呢個習慣。好，咁今日咧就聽完呢一個好神奇嘅投稿啦，咁啊希望咧佢哋已經解決咗件事啦，亦都希望個女仔咧可以清醒地去選擇佢嘅另一半同佢未來嘅生活啦。咁啊，亦都非常多謝孖邊同我哋分享咗呢一個咁刺激嘅故事啊，係啊，咁啊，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subscribe 撞機正啊！撳鐘仔。啊同埋 follow 我哋咁多人嘅 IG 啦。同埋冇錯最重要就係加入會員頻道，拜拜。